Hello，大家好，又系小新先生，今次同大家开箱嘅这个孩之宝嘅 Marvel Legends 嘅系列，嗱、啊、咁就系呢一个毒魔啦，决战大屠杀啊，嗱嘅入边嘅一对嘅活马布啊，冇错就有一个毒魔啦，同埋呢个啦血屠杀嘅，嗱、啊、咁就两只嘢咧都起晒到啦，嗱、啊、原来咧见到啦呢个大屠杀咧系鬼咁巨型嘅大佬，黐线嘅，系大只个诶毒魔啦系劲多嘅，嗱、啊、咁、嗯、毒魔啦、啊、之前都曾经推出过一次，嗱、啊、咁今次咧叫做如果之前冇买到嚟讲呢，今次呢个绝对

有晒两只嘅角色，嗱、这个、呢一个咧又系两个喺度准备紧啊血战啦噃，好啦咁而家咧事不宜迟啦，即刻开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 好啦，咁镜头一转，你向身啦，咁啊见到眼前嘅一只毒魔同埋呢个血屠杀，喂，两只嘢一红一黑嘅一个配搭，喂，见到咧就真系见到个身高咧，喂，争好远啦。嗱，点解咧？我哋首先望一望个身高先。嗱，血屠杀咧就真系比个诶叫做毒魔啦，叫做高咗起码都几个头嘅喂。 诶嗱，咁个、哎、上咧好似咧血屠杀咧吸引好多嗱，唔好讲佢个嗰个诶身高先啦，佢净系净系嗰啲武器咧架山咧，你见到后边嗰度成堆嘢咧，喂，好似好强劲咁样嗰啲咪啊毒魔，你今次有难啦。好咁，首先我哋都系继续讲下只毒魔先嘅嗱，毒魔啦，其实咧同上次嘅诶初头第一次出嘅呢个诶第一集嘅电影版咧，诶感觉上咧好似差唔多嗱，因为咧我拆唔翻我嗰只摆咗去边啊，对上咧就有买嘅。 但系唔知劈咗去边嘅瓜，你突一时间凑唔到。嗱，咁大家嗱，最大嘅對比就係咧，佢後邊咧，今次咧就多咗兩個嘅誒窿啊。嗱，呢兩個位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唔插佢嗰啲誒。呃 嗰啲共生體嘅時候咧，嗰啲飛出嚟嘅特效咧，咁其實就都幾核突下嘅。即係如果你睇到個背脊啦，咁開咗兩個窿咁樣，唔知做乜鬼。咁冇辦法啦，嗱，佢要目的咧就為咗插佢後邊嗰堆嘢嘅。好，咁另外嘅頭雕啦噃，咁頭雕咧亦都係同上次一樣啦，咁就雙頭雕嚟嘅。嗱，咁啊分別咧，而家咧就係一個正常啲嘅表情啦。所謂嘅正常，佢都係血盆大口噶啦。咁另一個咧就係當然啦，招牌嘅就係擘大個口之餘咧，就伸埋條脷出嚟舐舐脷嘅一個表。 嗱，兩個嘅上色咧，嗰對眼呢，除咗啲白色之外呢，佢側邊嗰度圍住嗰度呢，都有啲淡淡地嘅啡啡地嘅嗰啲上色上去。 嗱，咁啲陰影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可以再做強勁啲嘅，咁就我覺得而家都係輕手咗啦。咁另外咧，就係、是、咧，佢而家咧，佢個身上面，尤其是膊頭嗰一堆啊，咁就有啲白色嘅嗰啲好似血管嘅青筋咁樣嗰啲嘅。嗱，咁嗰啲咧亦都有上到誒比較地，咁、呃、亦都係啦，可以再加強，佢可能會更更加之好啊。嗱，手嗰度都有噶啦，誒、呃、前手臂嗰度少少啦，咁另外咧手掌嗰度都有啲。 嗱，兩邊都一樣，咁腳嗰度就冇嘅，咁背脊嗰度咧就係有少量咁樣啦，少少嘅啫，唔係太多。嗱，咁啊成隻色咧，佢其實就係黑得嚟咧，就係帶少少誒。 灰蓝嘅感觉，嗰得诶、呃、灰啲咧，应该唔好话蓝啦，系啦啦，咁就唔系话好一百 percent 嘅，好，非常之黑嗰啲。好嗱，咁就嚟呢一个咧，其实都系一个诶毒魔嘅一个招牌嘅一个嘅诶诶电影中嘅模样啦。嗱、啊，一二集咧，其实大致上都差唔多嘅啫。好，咁另外咧，佢跟嘅配件咧，除咗头先我哋见到有嘅呢。 個嘅誒雙頭雕之外咧，我哋企穩啲先啦。咁就係咧佢嘅手型啦，噃好嗱。咁手型嗰度咧就有拳頭嘅一對啦。嗱，而家 figure 手上邊咧本身咧就係一個重冇有力張開嘅手啊嘛。咁而家咧就跟多一對嘅拳頭俾我哋。咁拳頭咧上面嗰啲白色嘅嗰啲血管啊、青筋都好啦，都有上埋色俾我哋嘅。

咁另外一個咧就係、是、咧，亦都係咧新嚟出嚟嘅。好咁點樣安裝落去咧？咁其實好簡單嘅。你見到咧只 figure 咧背後嗰度，頭先都講過有兩個窿噶嘛，聽咗好多次啦噃。咁應該點做咧？咁就係咧插佢落去。嗱，咁就其實啦，嗱兩邊嗰度咧，其中一個位就係啱嘅。

咁啊，四個頭喺後邊咧，就揈下揈下咁樣嘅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嗱咁，但係好可惜嘅咧，今次咧啊，獨魔身上邊嘅嗰一啲咧，就好似唔係鐵線，唔係可以自己任意扭動嗰啲嚟嘅，應該就唔係，係咪咧？好似扭唔到嘅喎，因為佢都係誒。呃 會自己去翻原來位置嘅嗰度嚟嘅，即係本身你嚿膠呢屈到去邊，咁佢就係邊個位置。嗱咁同埋砌咗之後咧，誒即係插咗上去之後咧，咁個重心可能又唔同晒。咁你可能會誒、呃、要企得好啲啊啦。好似我而家咁樣啦，本身企到好直嘅話咧，可能就唔係好得啦。咁可能咧，又要企翻攣少少啊，咁先可以做翻啲好啲嘅誒坐坐翻個重心落去俾佢啦。好，咁而家先會擺翻啲靚啲嘅表情啊，好啦嘅動作啊，好啦，咁而家就去到呢、這個阿、啊啊啊啊、血屠殺。 啦，依只大屠杀啦，血蜘蛛啊，咩都好啦。红色嘅呢位仁兄咧，话非常之高大威猛，靓仔又有型。嗱，喺电影入边啦，虽然套戏呢就唔可以话非常之好睇，咁但系呢玩具嚟讲呢，又真系几鬼死吸引嘅。嗯嗯、好啦，咁亦都系一样，佢都系双头雕嘅。嗱，我哋睇睇个头雕先啦噃。嗱，咁佢呢，毒魔诶啊毒魔啦，头先嗰个眼睛就比较白色啲嘅。 嗱、嗯、但係咧，去到血蜘蛛血、嗯、啊、血屠殺啊、大屠殺啊，咩都好啦。咁嗱，佢嗰對眼呢，就比較珍珠白啲嘅喎。嗱、啊，依、这、一個呢，我覺得佢係誒。呃

準備一間食雪糕喺度舐雪糕咧，嗱咁一個咧，我覺得佢做得係幾好嘅依一個嘅開口嘅表情頭啊，咁嗰啲上色都一樣啦、啊。咁除咗呢個珍珠白嘅眼睛之外咧，眼白之外啦，咁就喺側邊嗰啲圍住嗰啲黑色啊，捆晒嘅，咁就包括啲眼啊，個嘴巴下邊嗰度啊，嗱，我覺得係幾靚嘅依一個啊。嗱依一個咧真係冇買錯嘅，咁就係、是、誒、呃、之前未買啦，咁而家買翻之後咧，絕對係覺得自己係遲咗啊！

大屠殺啦，同埋毒魔都好啦。本身個身好似成日都立立零、濕立立咁樣噶嘛，即係有啲核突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都做翻俾我哋。咁另外咧，佢身上邊咧就好多咧，類似啲血管啊、啲血絲啊，喺度成喺度扭嚟扭去、喐嚟喐去，核核突突咁樣嗰啲噶啦。咁呢啲位咧，全部都有做到出嚟俾我哋。咁當然啦，比較誒、呃、可以放心咧，叫大家咧就係咧，佢啲膠咧就唔話非常之尖啊，唔係非常之硬嘅嗰啲嘅。咁我誒、呃、叫做可以安全地去玩啦。咁有時跌落地啊，或者唔小心。

好啦，咁啊三份啦，应该系好啦，唔好系三条三份先噶，诶，咁样拎，嗱，咁就首先咧就有一条嘅，一条咧亦都系咧，全部咧都系佢。 誒變出嚟嘅武器啊，嗱咁就係咧有啲唔同嘅尖刺啊、刀啊、架撐啊，總言之咧全部咧都係誒好尖地，我嚟誒插死啲敵人嘅諗住係啦。呢一個咧佢招牌嘅一個獨門嘅武器啊。好，呢、这個其中嘅一條，嗱咁全部咧見到咧有啲有啲疏氣窿喺度，就知發生咩事啦。咁就係亦都可以俾你自由去扭曲嘅入邊咧，應該內藏有呢個鐵線啦。咁啊，所以可以俾你扭動下佢。嗱，依個可以隨心所欲咁樣去擺啲 pose。 嘅一間，好咁另外咧就有兩孖啦噃，嗱咁兩孖就唔係臘腸嚟嘅，咁就亦都係咧頭先講過啲唔同形狀嘅武器啊，咁包括咧就有呢一個啦，係啦，一個有啲尖刀咁樣啦，另外咧亦都有支好似啲尖矛嘅東西嘅，好。 咁另外啦，佢如果懟到佢添喎，真係有冇有冇試啊你？你好啦，咁另外個呢個咧開晒花咁樣，又唔係雞毛掃嚟嘅，咁呢啲唔知乜嘢名堂，後都唔識得去形容啦。咁呢個位咧特別啲嘅，就是、可以旋轉一下佢嘅，咁啊有誒、呃、興趣嘅時候咧，不妨去轉下佢啊，轉啊轉啊轉啊，咁可以扭動一下嘅。好，咁另外呢一個咧，其實同頭先一個都差唔多，好似同一個帽添，係啦，咁就係亦都係全部可以插落佢個背脊嗰度。

左手咧就变咗把大刀斧头啊，咩都好啊，大佬，真系唔识形容佢，因为咧一讲未讲完就就已经冚埋你啊，大佬啊，仲有得讲咩？好咁啊，两边都上咗色嘅，好啦，咁以上咧就系《个孩之宝》嘅一个毒魔啊，电影第二集边嘅一个毒魔啦，同埋呢个血屠杀。